咚咚咚咚。好，依個就係我哋嘅露台。咁出到嚟呢，有張台啦，可以喺度食下嘢啦。呢度就係樓上，我哋係最底一層，所以可以行出嚟呢度。呢度有個下邊有個後花園仔啦。今日天氣好好，可以望晒成個富士山。一早落去睇下個後花園係點樣先。呢個就係個正門啦。咁呢個位就係個 reception。呢度有啲嘢飲啦，有個地方可以坐下。呢度有啲書可以睇下嘅。好，出去睇下個後花園。有兩張凳啦，有個少少日式嘅庭園啦，都幾舒服嘅，可以行出嚟。好細嘅啫，就係咁噶啦，冇噶啦。行出嚟，呢度已經係出去，可以去到後邊嘅。好啦，咁酒店落嚟，呢個就係門口啦。對面呢，就係我哋個停車場啦。我有一個新司機喎，你揸咯，你揸出去停車場口咯，好唔好？你夠唔夠膽啊？今日天氣好暗啊，我哋唔去富士山啦，我哋轉去大塞山。原定今日都係去大塞山嘅。你下，應該呢邊係富士山嚟嘅。媽媽，你唔會睇錯，真係。係啊，真係㗎。呢度咩爛篤山？邊個話嚟呢度㗎？我整粉腸嚟嘅。粉腸1號，粉腸2號，粉腸3號。明明係綠色㗎，佢變咗黃色，我唔制啊！我要綠色。你同佢坐，人哋即刻打咩 Disney？你又知？喂，點啊？我同爸 B 坐噶啦。唉，咁你同爸 B 坐啦，我同哥哥坐啦。喂，你哋諗一萬絲爛咗。こんにちは。3 adult monkey. Monkey. Four people. Oh yeah, 4 people. Okay. 啊 Thank you. 啊，第二度。哎呦，呢邊啊！搞乜嘢？你個袋擺中間啊嘛。你唔好熬啦。我唔好。佢咧話係你唔凍咩隻手？我為咗我人身安全起見啊，我理佢凍唔凍咯。唔會跌㗎，你咁大隻，哇！喂，如果落嚟會唔會好驚？會啦，一定會啦。未到一半，我叫住你啦，你唔好望後邊就得㗎，佢唔可以熬㗎。我咪同你講唔可以熬咯。係啊。點解佢喺度震㗎？你不如試下唔好震咯，我求下你。唔係啊，佢經過嗰個索道啊。哇！如果落嚟真係驚㗎。For people who scare you nut。都幾，等我拖住你啦。啊，唔要啊。
你見唔見到我隻手啊？逐漸蒼白。係啊，我都好白。你睇下，我白過你啊！見唔見到係咯，啊？點解嘅？你好凍咩？係啊，我今次咧冇帶。應該停嘅。你唔好講粗口啦。落車啊！而家會掂到係地下啲草地。嚟嗱，唔你箍住要啊箍住隻手好啲嘅唔要。啊嚟箍住，懟入去，懟入去，跟住揸住，舒服，係咪啊？但會有靜電咯。咁冇計啊！你咁，誒，我掂到後邊啲草喎。你掂唔掂到？我掂到好耐啦，你同佢親密接觸好耐啦。你係咪覺得而家係好安全啊？掂到啲草？我增加緊我嘅練習。你真係咁膽向我講，我想。海洋公園嗰架喂，其實上到嚟咧唔凍嘅，有太陽。遞高手啦。係，阿啲都，哎呀，腳尾有痛。腳痹咗，我得。哇！哦，199嘅，出咗。This one is hot and whole. 哦，好，哦，OK。How much？ Oh, 500 yen. 啊，5啊， Yeah. 阿啲都， Thank you. 好暖啊！係，好暖啊！ Very hot. 呀啊，OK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多番薯係，係，25蚊啊！一嚿你試下喺香港買一嚿，你問媽媽幾多錢？幾時啦媽媽？都應該唔知啊。街邊好貴，當時好平。街邊因為佢人工啊，佢嗰啲嘢啊，成嚿水啊。翻屋企煲都唔使5蚊。要唔要一啖啊？不過如果好味啊！喂，快啲我搣咗，剁開呢個方，哇，好熱啊！喂，最尾一嚿俾我食。咩啊？我幫你搣咗。我擠佢出嚟，擠佢出嚟，好味啊！影一個男人睇風景，一個男人在睇電話，一個男人在發吽哣。一個男人屙到去。喂，可唔可以影一個女人系列啊？嚇？唔得喎。喂嗱，一個女人在看風景。我又要熬落去啦。咩啊？好有型喎！Ultra Insta360 Ultra。嗰個哎！得嘅，兩都乜嘅。哇！佢咁快啊！佢揈得好恐怖啊！好叫輪先啊！輪先。哇！咁樣落嚟真係有啲驚喎！哇！好驚啊！哇！我都有少少驚啊！我匿埋咗飯啦！哇！好驚啊！放低個袋先。唔好叫。哇！其實落嚟真係有啲驚㗎。咧，不過咧，你望到啲景咧，你望遠啲就唔驚㗎啦。咁跟住咧，嗰度咧應該係高爾夫場嚟嘅。哇！我條裙出氣咗。哇！哦，好凍。係啊，我隻手，我而家全程嘅手揸得好緊啊。其實上嚟真係唔驚咯，上嚟因為你望上邊啊嘛。哇！你會咁 relax 啊？你放低隻手啊！我終於見到咧，點解人哋咧落嚟嗰陣時咧係挨住，係挨住。
係挨住咯，原來挨住冇咁驚㗎。哇！蹬啊！哇，放鬆 relax， 呢個高度可以接受。哇，頭先落嚟嗰下高度咧，真係有啲驚。喂，如果佢高速咁樣上落去會點咧？喂，如果住嗰啲蒙嗰啲咧，一個個包嗰啲咧，唔知啊，包。你講元包包啊？元包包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然之後就會知啦。你一定要將呢段剪入去，元包包。即係咩意思啊？你講就啱㗎啦。咩啊？咩嚟㗎？你講啦，你講啦。我講，我而家好驚。唔係你講啦。我而家好驚。元包包。元包包係啊，元包包。咩嚟㗎？你講多句嗱布布啊。嗱布布。元包元包包包嗱布布。即係咩事？我唔得好驚咯，而家我超驚。嗱布布。哇！佢有震啊！佢有震啊！嗱布布。啦布布。你叫肥龜。肥龜。阿肥龜唔驚嘅，點解肥龜 6 7頂？明明係我唔驚嗰個話要你。第一位最愉快，為何上一位不釋懷？夠啦，好難聽啊健話咧，上面嗰個 toilet 咧係 Tier S 啊。 ！Tier S 係咩意思啊？佢可以為日本所有廁所做一個評價 comment 啊，comment 喎。嗰個廁所係 STR 啦，有暖水啦，然之後個廁所又乾淨啦，又大啦。係啊，佢屙屎抌落去有回聲個洞。跟住佢話咧個廁所設計得好好啦，你橫屙、掂屙、倒立屙咧，你都係唔會有啲水彈到自己咁咯。佢唔係執紙巾落去嘅咩？佢側田啊佢。好痛啊隻腳！哇！我頭先一落去幾驚啊！哇！驚到死啊我！就搭多幾次。驚咩？驚啊！子宮抽筋添啦！你做乜黐住廁紙啊？開頭全靠你啊，小師傅！細看你每個動作，我知大水。睇住啊，冇跌啦，冇跌支水啊，出咗嚟啦！唔該晒，媽媽唔該晒。揸住張票啦，做嘢啦。這屆節我不想再做戲，你一笑傾城，想個不停，有你在，無論是樂與悲，都是你。She's the only one I need。呢個秘密除咗你之外都冇人知。She's so perfect。唔要車唔要樓都唔要飛機，請佢食聖誕 buffet 都堅持 AA。對佢嘅思念我用一撇一畫佢編織。I gotta tell her how I feel。趁住今晚天色，唔需要過度分析，唔需要聖誕燈飾。Just give me a chance。我必定珍惜，每次對話都係 therapy。She's always there for me，就好似中咗頭獎。She's the golden ticket。初次見面已經一拍即合，婚姻登記註冊係咪可以即日？The temperature is getting higher。我來都來了，所以我寫這首歌。Oh Santa did you listen to what I say？ 趁着這屆節我不想再做戲，天陰變天晴，准許我心情，聖誕夜這晚。